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 嘅 Alvin 咯，冇錯，我翻嚟啦，我考完中學生涯第一個 UT 翻嚟啦。咁就上回講到咧，我就出咗一個關於消息嘅片咧，就係我要考 UT 啦。咁啊就忙住溫書咧，就冇得出片。咁啊呢條片係拍攝於 UT 考完嘅第二日，冇錯。咁啊，好多謝大家一直支持我啊！有一啲 fans 就即係 DM 我咧，就加油啦，同我講，咁就真係十分之多謝大家，感謝感謝。咁我考完 UT 啦，可能你哋會問我，成績點樣啊？有冇唔合格啊？咁樣因為中學都頗算易唔合格啦。咁就暫時未知嘅。OK， 先唔講成績啦。咁啊，中學咧就識到啲朋友啦，當然。咁啊，一啲好好，一啲嘅損友咁樣。問我有沒有，確實也沒有，一直躲避的藉口，非什麼大仇。但係我細都估唔到，原來我身邊啲 friend 原來都係 YouTuber 嚟嘅。咁佢哋啱啱就同我講咧，可唔可以幫佢哋宣傳下個頻道啊？咁樣好似差唔多跪低咁滯。咁我當然就應承啦，反正都係中學同學啦咁樣。咁我今日就要嚟宣傳佢哋。首先我呢位中學同學咧，佢係一個男班長嚟嘅，呢個 channel 小白兔，佢主要都係講一啲故事類型嘅普通話。如果大家聽唔普通話嘅話，希望大家學習，然後睇佢啲片，好唔 OK？ 咁就到第二位啦，就係我哋班嘅女班長 This， 咁佢主要都係英文嘅，係啦，好多人都係用英文噶啦，一係普通話，一係英文噶啦。廣東話嘅 channel 真係好少，就好似我咁樣。大家記住訂住佢，500幾訂真係好得人驚噶都。咁最後咧，都係第三位，真係最後一個噶啦。咁呢個咧。佢就慘不忍睹，佢得大概2至3個訂閱啫，真係十分之希望可以 subscribe 佢。就係呢個 K-pop， 佢就係一個男仔嚟，咁佢中意 K-pop 啦，咁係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佢啦 ，subscribe please， 訂閱，好慘啊佢。嗱，中學同學呢3位中學同學，我幫你哋宣傳晒噶啦。嗱，如果冇乜訂閱增長嘅話，唔關我事，因為我真係宣傳咗，我幫咗你哋噶啦。係啊，講完先。OK， 咁我哋就宣傳晒佢哋個 channel 啦。咁都好耐冇拍片啦，真係成2、3個禮拜咁樣啦。不過中途我都會出啲 shorts 咁樣啦，咁呢啲就唔叫做咩拍片啦，係要影到我自己個樣先係咁叫做拍片啦。係啦，好啊，多謝大家。咁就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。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